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Top Corner， 我係 Evan。呢個頻道主要會同大家一齊開箱唔同款嘅 Sport 卡，睇下會唔會抽到靚卡之餘呢，都會想記錄翻每一次開盒到底回唔回到本，值唔值得玩。今日就係我第一條片，亦都係開箱系列嘅起點。今次會開嘅呢，就係24至25年度 Panini Prizm EPL， 咁我就揀咗兩款比較接近嘅版本嚟做個比較，分別就係 Hobby Box 同埋 International 版本。咁講翻價錢先啦。Hobby Box 咧就大約賣緊1800至2100蚊港紙。我今次買呢盒咧就用咗1850蚊入手。配置方面，一盒有12包，每包有12張卡，保底有一張簽名，仲有大約5張限號卡。除咗簽名卡之外啦，其實呢個系列仲有幾款高價嘅 hit 咧係好值得留意嘅。就例如 Manga 啦，大約每箱就會出到一張，而 Color Blast 同埋 Prizm Mania 就更加罕有啦，通常要開幾箱先會中到一張嘅。抽得中嘅話，基本上直接回本有賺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嚟睇下呢盒 Hobby Box 究竟開唔開到啲咩正嘢，又值唔值得入手呢？ Let's go！ 第一包出咗限號卡啦，睇下咩嚟先。紅色閃應該係199，曼城夏蘭特。咁就191 over 199，算係開到唔錯嘅頭啦。好，第三包，簽名出咗啦，愛華頓巴夫韋治。咁就呢一款簽就應該係冇限號。好，再嚟多張限號啦，睇下咩嚟先。咁就藍色嘅修咸頓啊，似係奧高卓古車路士這張。咁啊，藍色就限299。好啦，簽名卡出咗啦，限號卡暫時出咗2張，咁啊正路就仲有3張嘅，希望出個好啲嘅球員俾我啦。好，紅色閃碼，不過有啲唔同啊，呢款應該係紅色 laser 嚟嘅，咁啊限號應該低啲，睇睇咩嚟先。紐卡素、阿士東維拉、霍頓，好啦，睇下張限號咩嚟啦。旺拿利啊，唔錯啊，唔錯啊！旺拿利喺呢一年嘅卡入面啊，算係比較多人追嘅一張嚟㗎，絕對唔錯啊！41 over 49。好，我哋繼續啦，咁啊應該仲有2張限號卡嘅。好啦，見到藍色閃啊，不過呢張藍色閃好似有啲唔同，睇睇邊個先。洛迪啊，曼城。咁啊呢款藍色就叫 Blue Eyes 啦，咁就35 over 75。嚟到最後一張限號啦，咁都係藍色，但係就應該唔係洛迪嗰一款嚟嘅，睇下邊個先。域斯占士啊，車路士，域斯占士，咁呢款就係啱啱嗰款嘅299啦。182 over 299。好啦 ，Hobby Box 就開完啦，依家就開埋另一款 International 版本。咁呢一盒呢，我就1200蚊入手嘅。呢款同樣一盒12包啦，不過唔同嘅地方係呢，佢得5張卡嘅啫，每一包。雖然卡數少啲，但都一樣包一張簽名卡。另外補充多少少啦，呢個版本入面嘅限號閃卡同埋簽名卡嘅閃呢，都係會有少少唔同嘅。而當中有一款更加係低限號嘅 Plum Blossom 梅花閃，中意儲齊晒一套閃嘅朋友就冇得唔玩埋呢一盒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埋嚟睇睇，會唔會有驚喜啦？好啦，呢一盒見到第一張閃啦，咁啊紅色嚟嘅。不過佢應該係同 Hobby Box 嗰款紅色閃碼又有啲唔同啦，咁啊睇睇咩嚟啦。咁就係唔係幾認得，修咸頓艾查，咁就普普通通啦。咁啊我睇清楚少少咧，呢個紅色閃就同 Hobby Box 係唔同嘅，咁佢會有啲星星喺後面啦。咁佢個限號就比較低嘅。咁就11 over 25，
算低㗎啦。咁啱啱提及到個 Pump Blossom 咧，咁佢應該係限8嘅，咁啊應該係 International 版本入面最低嘅一款嘅限號卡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啦。咁啊見到有張粉紅色嘅閃啊，睇睇咩嚟嘅？黃喜燦狼隊，咁啊粉紅色啦，都係有啲星星閃，同 Hobby Box 有啲唔同啦。咁就呢一款粉紅色嘅星星閃咧就冇限號嘅。好啦，咁 International 版本咧就得2張閃嘅啫，咁2張閃都出咗啦。咁啊依家淨係得返1張簽名卡未出啫。咦？有張係倒轉咗嘅，咁啊應該係簽名卡啦。咁我哋嚟睇睇下，有邊個先？紅色閃嘅，咦？彭馬車路士啊，簽名啊，非常之唔錯啊。咁就佢呢款閃啦，都係 International 獨有啦。咁就配紅色星星閃，但係就同啱啱嗰張有啲唔同啊！呢一張就冇限號嘅，咁就算係 base 簽啦。好啦，2盒都開完啦，咁睇翻個結果出到嚟，每盒都各自差唔多有翻1半價值，自己爆卡嚟講咧，算係好唔錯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就簡單比較下2款產品啦。睇翻 International 版本嘅價錢咧，大概比 Hobby Box 平1/3左右，同樣都有1張簽名卡嘅情況下咧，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係幾抵玩嘅。不過如果你話平時有追開某個球員嘅 Ring 寶嘅話咧，就可能要偏向翻 Hobby 啦，因為大部分嘅限號閃卡都係得 Hobby 先會有嘅。如果你都有開過呢個系列，有冇中過啲咩靚卡或者特別嘅 hit，不妨留言同我分享下。好啦，今日呢條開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呢類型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啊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